Hello，有唐生，咁咧，我哋而家喺呢個世貿碧海銀湖啊，咁咧就見到咧，而家佢3期2街咧，喺度開緊工，其實咧做一排仲係即係做呢個開工儀式打緊樁嘅，咁咧已經見到晒，都起咗啲即係起咗部分出嚟啦。咁咧呢度咧就係佢嘅深海溫泉啦，已經開咗業噶啦，咁咧大家可以翻嚟浸下溫泉。呢一集咧主要同大家介紹咧就係我哋嘅呢個中軒嘅裝修服務啦。咁我哋喺同大家行一行，呢度咧就3期1街咧就全部做好晒。咁咧對面咧其實叫3期2街。咁咧嚟緊咧應該都過完年就會推售嘅新嘅。早一排咧仲做緊呢個開工儀式打緊樁嘅，已經見到啲樓板搭起身啦。咁咧呢度咧見面到一排咧就啲業主咧陸陸續續收樓，有一部分業主即係可能講緊一小部分啦，業主過嚟收樓，咁咧就好多業主咧佢係未過嚟收樓嘅，咁咧同大家去睇下個環境，咁咧就大家如果係碧海銀湖，你係3期1街業主或者係近期收樓咧，去睇一睇成個樓盤啊，成個別墅區嘅環境都幾靚啊！你睇下，因為臨近過年啊嘛，係啊，做埋啲新係啊，整埋嗰啲咁嘅燈飾啊，同埋其實唔差喎，係咪啊？嗱，順帶入咗場之後，唔係我哋講嘅，即係俾人感覺咧就會好舒服啦。你啲路啊、樹啊，係咪感覺好正啊？係嘛？你知唔知道早幾年啊，我哋當時咧啱啱推售嘅時候咧，呢度仲係停工狀態，真係冇話幾多錢嘅問題，好多人都唔敢買啊，係嘛？咁當然啦，有啲業主後面買一啲係叫平嘢啦，執到啲靚嘢啦。咁當然啦，呢啲貨咧，其實疫情當時有啲業主都冇話即係價錢可能高少少入啦，但係睇翻交咗樓啦，好似交樓都唔錯喎，即係我都唔知啲單位邊個㗎，即係意思係講我同大家求其睇一睇啦，即係佢每一套咧都好用心去做咗呢啲咁嘅掛飾啊、裝飾啊，係咪啊？咁咧就儀式感，到時候咧就可以放下炮咁樣，係嘛？即係你每一套都會做咗俾你嘅，幾有氣氛。你睇下啲樹啊木，即係佢唔係嗰啲叫唔係保交樓項目啊，即係有啲保交樓項目咧喺內地有啲發展商話啊，之前冇錢啦，咁咧佢就求其佢嘅意思就係交到樓俾你就已經好好噶啦，你冇咁多要求。但係呢個唔係喎，呢個係直情係正常交樓俾你喎，係嘛？咁啊當然啦，世貿唔掂咧就呢個信貸入咗嚟，佢投資咗好多個錢落嚟，咁咧將呢啲咁嘅質素啊同埋環境做得好。成條路入到嚟幾舒服，而且個綠化都做得唔錯。係啊，即係嗰種感覺，哇，真係正喺呢啲咁嘅別墅區度，係嘛？咁咧我哋求其入去睇下入邊啲單位啦，因為咧呢啲係8、7平方嘅第一排，咁咧就我哋有啲業主咧都準備裝修噶啦，咁咧就同大家參考下入邊嘅一個佢交樓嘅情況。OK， 我哋就入到求其一間啦，咁咧就入到嚟花園度睇，咁咧睇下佢入邊嘅即係發展商交樓嘅質素，睇下有冇漏水啊，或者開發商佢嘅手工點樣啦，係嘛？不過唔緊要，係咪？如果有啲瑕疵咧，咁發展商佢都會幫你執修，重點係裝修呢個好重要嘅，係嘛？咁咧裝修到時候我哋都會幫啲業主重新去執一執，因為你個防水同埋嗰啲牆身啊，呢啲係好重要嘅，要重新去即係。點樣做到長期唔會流水咧？係咪啊？重點係因為呢邊近湖邊啊嘛，係咪啊？最緊要係咩啊？防潮啊、潮濕啊，係咪啊？當你用木地板嘅時候，用咩材料？究竟適唔適合用木地板？係咪啊？你牆身嘅磚啊、漆啊呢啲防水嘅措施一定要做到足啊，係啊，因為呢啲係8、7平方嘅面啦，同大家睇一睇，係咪？大家睇一睇佢嘅花園，因為佢求其種咗草嘅咋，係咪啊？咁咧就大家最關心嘅，我覺得呢個碼頭啦。個業主問到，碼頭應該點樣做啊？點樣搭啊？搭幾多米啊？跟住點樣打樁啊？點樣做浮台啊？呢啲咁咧要做嘅話咧，就睇下，即係反而呢個地方咧比較開闊啊。嗱，據我哋最新嘅了解啊，佢有啲湖咧。你如果3期1街呢一排咧，係佢入到打樁機嘅，
咁有啲業主要求要打到岩沉底，即係40-50米咧，咁咧你要打到幾多米？打到岩沉底嘅成本會大啲啦，一條裝幾多錢？就好似對面嘅打改裝機咁樣，即係要運呢啲機入嚟，跟住咧要打唔同嘅角度打唔同，即係唔同嘅柱啦。咁咧就個成本就會高啲啦。咁當然啦，你打完樁之後咧要一勞永逸啦。咁如果有啲業主咧單位咧佢冇辦法，佢個戶好細入唔到打樁機嘅，係咪啊？咁咧就可能會用啲木樁或者用其他樁去處理啦，成本就低啲，係咪啊？咁咧會唔會冧咧？咁樣我哋都研究過，你如果打木樁話要打好多條，起碼打到即係周邊即係每個支撐位要4條。之前有個業主同我哋即係同我出方案，起碼打20幾30條，係咪啊？50幾條，200幾條啊？差唔多300幾。哦，一個平方9條，即係咧你要去到，譬如我要打50平方就成500條咯喎。係啊，300幾條。 300幾條咁因為咧，之前我哋做嗰隻17年嘅方案咧，係推咗出去5米嘅，咁嗰個方案咧係就打咗9條樁落去嘅，咁佢9條樁下面咧就有9個躉啦，有9個躉，咁嗰個躉咧係1米乘1米嘅一立方咁大嘅，之後佢每個樁位咧每條柱位咧下面都會有嗰隻松木樁啦，咁計埋落嚟嘅話，嗰啲松木樁就有差唔多500條咯。咁我哋打松木樁佢嘅有一個優勢就係佢冇咁易就唔會咁易腐爛咯喺水裏邊，因為好似我哋以前做政府工程啊，即係10幾20年前都係用嗰啲松木樁嚟做嘅啫嘛。之後搭埋咧，我哋松木樁佢有一個優勢就係可以防止水下面嗰啲泥土流失嘅作用咯。係，即係咧你要打多啲樁穩陣啲，係咪？係啦。咁咧就有唔同嘅方案，咁咧到時可以大家揀。咁咧當然啦，到時候我哋設計師同埋做咗專門一個叫土建師傅，即係土建嘅一個負責人咧，到時會同你去溝通嘅。係啦。咁咧雖然你而家起緊有啲嘈啊，咁咧我相信你收埋樓裝修埋咧，呢邊起好晒㗎啦，好快。咁咧係啊，我見到呢邊，因為我哋喺呢邊都過咗嚟差唔多半個月啦。睇住呢度日夜加班，應該都好快做好㗎啦。係啊，即係你成個感覺咧就會好快完善啦。係。咁你真係裝修好收樓，我相信呢度起好晒，都唔怕嘈㗎啦。係啊。咁咧呢度都起緊，一排都有嘅。佢呢個對面係3期宜佳啊，都估唔到啊，係咪？舊年我哋過嚟都係當時乜都冇㗎，係咪啊？即係我講緊1個月前，係咪啊？半個月前就啱啱開始，係咪啊？阿發仔同阿珊珊過嚟咧，嗰陣就啱啱開始。係佢啱佢過嚟翻工咧，就係呢度值班咧。咁咧佢之前喺珠海嘅展廳度值班，即係喺珠海寫字樓度翻工啦，展廳度翻工啦。咁咧就半個月前調過嚟，咁咧就見到佢真係開工業到而家已經起好晒啦。係啊，咁你睇下點樣？即係你方案嘅話就，因為而家咧好多業主裝修，我哋都會參考其他業主嘅嗰種叫咩啊方案啊。係咪啊？同埋唔同嘅嘢，咁有啲業主要做埋咩星空天棚，做埋天台咧又要睇月亮啊、睇星星啊呢啲，係啊，基本上咧就呢個見仁見智嘅啫，係咪？咁啊，同大家行一行，因為未驗樓啊，你要驗樓先知道啲，即係目測係冇咩問題，可能你要剝嗰啲牆啊，要試下啲防水啊，係咪啊？咁咧重點就係要裝修呢一 part 啦。啲水電點樣裝，啲縫牆點樣整，係咪啊？咁咧防潮點樣去避免，係咪啊？特別係小翻嚟木地板應該點樣處理咧？即係有好多咁嘅問題。咁咧就即係大家要，即係唔係話靚唔靚，有可能會諗得好多啊！即係我哋嘅設計師同埋我哋嘅裝修嘅負責人咧，咁樣大家都會一一去同大家探討嘅，係咪？係。咁樣上去睇下上面啦。咁樣上到2樓同大家睇一睇。因為2樓咧，好多人擔心怕唔怕漏水啊？因為佢之前起嘅時候會唔會即係趕收樓會唔會話有啲咩瑕疵啊？咁咧就目測就冇。因為咧老實講啊，阿發仔珊珊，我唔知你知唔知？之前1期嗰啲啊，因為交咗樓幾年疫情，哇！啲業主交樓水簾洞啊，係嘛？好勁一落雨，哇！頭都濕晒，即係過分到。咁咧當然咧，佢1期嗰啲細樓可能趕收趕工啊各方面係嘛，後面佢2期同埋舊年交樓嗰啲咧就即係我哋都冇發現太大嘅問題，係啊。
咁啊，當然啦，呢、個裝修就嗰啲有問題嗰啲咧，有可能裝修咧佢拆晒㗎，重新做。呢度暫時咧係睇準係啊，因為呢排收完樓之後都冇乜綠係啊，大雨啊咩嘅，係啊。所以係睇唔到防水問題。咁如果唔放心咧，到時候攞啲水喉同大家去肥一肥。不過交樓當時我哋拍個片都試過，佢全部試過晒啲水㗎啦，即係全部放晒啲水喺度試過晒，係啦。咁咧當然啦，你裝修嘅時候都要重新去做防水，成間屋都要做啊。係基本上啊，我哋講緊嘅呢啲咁嘅陽台、天棚、牆，特別呢啲咁嘅，係咪啊？一定要重新做嘅，內外都要做。你冇理佢做得好唔好，自己做一層穩陣啲，做一陣。係唔係嘅話咧，有啲人話簡單裝修咗就算啦，係咪啊？睇價錢。不過老實講，我哋裝修嘅價錢咧，你哋可以夾下價，基本上咧係廠家價。咁呢個價錢基本上係叫性價比好高嘅。第一個唔會貴，第二個咧有呢個叫性價比啦，同埋呢個質量嘅保證。咁咧我哋裝修咧有呢個保質期1到5年不等嘅。你睇翻你好似防水啊、水電啊呢啲咧，有啲係呢個保修時間好長嘅，係咪啊？咁啊當然啦，隱蔽工程係係啊，係啊，長嗰啲係10年嘅。咁咧隱蔽工程就可能防水啊、牆身啊呢啲。喂，咁樣我哋冇放心咯，係咪？因為而家你裝修公司太多啦，有啲業主都唔知點樣揀邊個好啊。嗱，你揾中天就冇問題啦。因為我哋第一個我哋係長期喺度叫咩啊？長期喺度浸啦。咁咧第二個咧，我哋基本上我哋嘅重修樓、驗樓、裝修做埋酒店託管，一條龍同大家服務。咁咧我哋中天咧都做咗成10年啦。咁咧逆常裝修都已經做咗成10年嘅，所以點解會同逆常裝修呢個裝修廠家會一齊做，同埋一齊去發大呢業務咧？就係因為大家即係有呢個共同嘅理念，同埋咧大家都有呢個即係共同嘅責任感嚇，即係唔係話裝修完就算啦，求其執一單咁樣就算啦。我哋嘅宗旨就係極致服務，係咪啊？咁咧就幫助大家咧就係安個即係裝修個靚嘅一個 dream house，係咪啊？即係好，即係大家住得會舒服啲。有咩問題我哋即時揾到人去處理，同埋有呢一個叫服務保證啦，係啊。咁咧就我哋簽合約之前，我哋都有啱先講嘅，最緊要嘅就係嗱防水個個識講，係咪啊？咁防水幾多年，隱蔽工程幾多年，我哋全部都有呢個補修期，咁咧就令大家就好放心。咁啊當然咧，我哋有門市喺度，都有方便到大家溝通啦，係嘛？大家記得啊，我哋喺個溫泉區隔離嗱，綠色招牌喺度咧就係我哋嘅裝修門市。咁咧有冇需要都好，你可以過嚟行一行，揾下靚仔、發仔同埋珊珊咧飲杯咖啡，隔離咗咖啡廳添。咁咧都我哋煮開嘅，咁咧大家可以飲杯咖啡，又可以飲下茶，大家傾下。咁樣我哋下集再見啦。OK， 好啦，有需要聯絡翻我哋，拜拜。想關注大灣區最快最新嘅資訊，訂閱我哋嘅頻道，撳埋個鐘仔，再順手俾埋個 like，分享俾身邊嘅朋友啦。